大家好，今日带大家嚟到马鞍山听涛雅苑一个788尺嘅四房单位。咁咧，原本业主咧就系只系打算局部装修嘅啫。咁但因为咧之后同我哋嘅师傅啦，同我哋嘅设计师讨论过之后咧，咁最后都系决定会全屋去做一个嘅大嘅装修嘅。咁我哋依家一齐嚟睇睇啊！而家嚟到啦個單位啦，咁我知道阿 Kim 咧就今次你負責呢個單位嘅設計師啦。咁入到嚟咧都好空間好大啊，同埋咧都好簡約啦個設計。咁啊，當其時咧你同業主溝通啦，同埋你自己嘅設計意念會係點樣呢？如果你都有裝修同設計嘅需要，可以電話或者 WhatsApp 去56111884，或者撳入影片下面嘅連結，就會有裝修顧問同你跟進聯絡。中意我哋嘅 channel 可以 like、comment 同 subscribe。系啦，咁因为当初咧同业主去沟通嘅时候咧，咁其实因为一嚟啦，佢哋都想系个款式上咧，可能就会系一啲襟睇啲嘅款式啦。咁二嚟咧就系其实佢哋都想新嘅装修、新嘅家私咧，就会有一种比较清新一啲嘅感觉嘅。咁所以咧就会做咗呢一个嘅配色嘅，系啦。咁啊，喺个空间运用上啊，嗱，我见你啊做晒啲湖边啦，好靓喎，以我两手。同埋呢度咧，会有个位置系咪预留俾业主做某啲用途咧？系啦，嗱，咁咧，因为呢边一入嚟嘅位置咧，呢度其实会系一个鞋柜嚟嘅。咁咧就侧边咧，其实会预留翻一个空间啦，咁就会要嚟摆一张换鞋凳，咁就方便坐喺度嘅时候换鞋啦。咁但係因為經常性都會喺呢一度活動咧，咁呢度就特別會做翻圓角，咁就驚佢哋即係如果唔小心嘅時候咧，就會有機會撞親啦，係啦。咁呢啲咧，我哋都會用翻油壓嘅路軌啦，同埋油壓嘅門鑰嘅，係啦。咁因為業主咧，其實都想話成個空間望落去咧，就係會比較整齊啲啊。咁所以咧，我哋盡量都係將一啲收納嘅空間啦，同埋一啲櫃咧，我哋其實主要都會編埋，即係會將擺埋去其中一邊嘅牆嗰度啊，係啊。咁所以就会系呢一边，如果鞋柜呢一个位置嘅话咧，咁其实个 design 咧就会系咁样嚟啊。咁啊侧边咧，我哋都系特登做咗一个嘅全身镜啦，系啦，咁样咧，系啦，就可以咧方便佢哋平时换完衫啊，着好鞋咧，咁其实都可以照一照先出门口啊。嚟到呢个位置咧，点解有一个好似放到一个电器嘅位置嘅？同埋咧，因为我自己屋企啊。都应该有个位置爱嚟放琴嘅，系咪？我有冇估错先？系啦，咁咧就因为业主咧就需要用到两部雪柜啦，咁啊其中一部就会喺厨房，咁啊另外一个雪柜嘅位置咧就会喺呢一个空间度啦。咁而雪柜隔篱咧，其实咧亦都系预留咗一个位置咧，就会系摆翻一部嘅钢琴嘅，系啦。咁啊钢琴之后咧，系啦，钢琴之后咧，咁就会系电视柜嘅位置嚟嘅。咁啊，電視櫃呢一個位置啦，咁啊特別係用咗呢三隻嘅配色啦，咁啊令到望埋去嘅時候咧，就會比較養眼啲，同埋咧就會係比較清新啲嘅。一睇落去咧，呢度咧就好似一塊雲石嚟嘅，但係摸上手又唔係喎。咁咧係乜嘢嘅物料做咧？嚇！咁另外呢個櫃啦，咁我見到咧亦都係有唔同嘅厚度啦。喺設計上咧，點解會咁樣做嘅？系啦，咁咧其实依家咧台面呢一块板咧，咁其实咧望落去佢好似系云石啊岩板咁样啦，咁但系其实咧佢都系其中一款嘅生态板嚟嘅。咁因为其实依家啲生态板咧，佢都系会有唔同嘅颜色啦，会有木纹啦、石纹啦、布纹啦，系啊，或者一啲正式嘅，咁佢会有一啲其他唔同物料嘅 pattern 都可以做到嘅，系啦。咁而呢一個layer 咧，咁其實咧就係因為方便翻中間呢個位置咧，其實要嚟擺 display 嘅位置咧，其實就唔需要去到咁深。咁但係上面有門嗰啲位置咧，咁其實因為都會預翻收納啦，就會做翻深啲嘅，係啦。因為如果 display 櫃做得太深嘅話咧，其實你擺喺前面嗰一啲嘅飾物咧，就會遮翻住你後邊嘅飾物，係啦。咁其實你望落去咧，嗰個空間咧就會變得比較雜亂啦。最紧要咧就系因为其实呢一个位置咧望出去咧，咁就会望到一个好靓嘅海景啊。另外咧，我都见到咧呢组柜咧上边系有一个渗灯嘅效果噶。咁喺个设计上，即系专登就系预留一啲位置做一个渗灯啦。同埋我见咧，佢全屋咧都系铺设咗呢个木纹地砖嘅，仲要系斜纹铺法。点解咁样设计嘅？
系啦，呢一个柜咧，咁啊，因为其实原本佢就唔到顶啦，咁唔到顶嘅原因咧，就系因为其实想嗰、那个空间咁望落去咧，就唔会觉得太过压迫，因为如果你全部柜都到顶嘅话咧，咁就会好似变咗俾啲柜包围住嘅感觉。咁啊，上面我哋特登做翻个渗灯啦，咁啊做翻一个好似灯槽咁样嘅效果，咁啊一嚟可以做到一个补光嘅作用啦，咁啊二嚟咧亦都系可以令到呢一个楼底咧望落去系会比较高啲嘅。咁其实咧地下呢一个木纹砖咧，咁我哋用到斜铺呢一个方法咧，其实无疑间咧都系会令到呢一个空间望落去系会比较大啲，因为其实由一入门口嗰位望埋嚟嘅话咧。咁其實佢一路咁樣向住窗嘅呢一個方向咁樣斜咧，咁一嚟就唔會好似平時橫鋪或者直鋪咁悶啦。咁二嚟就係因為呢個斜鋪咧，係的而且確可以擴大到呢一個客廳嘅空間。OK， 係啦，而家個空間感咧，真係感覺上都大咗啊！而且咧，一般咧個直紋同埋橫紋鋪咧，就可能斜紋鋪出嚟咧個效果就仲靚添。好，咁啊嚟到呢一个走廊嘅位置啦，咁啊呢一度咧就重新做过一个花线嘅门框喺呢一个走廊嘅入口位置，咁咧入到嚟咧，咁因为其实咧呢一个单位咧佢都比较多嘅棱角啊，咁佢比较唔规则啦，咁所以咧其实喺家私嘅摆设上面咧，咁其实都系要谂清楚嘅，系啦，咁咧呢一边咧其实就会系一个储物室嘅位置啦。咁呢度其實裏面咧就主要就係預留翻空間，佢哋之後擺翻一啲儲物櫃喺呢度嘅。係啦，咁喺走廊嘅另一邊啦，咁呢一邊咧就係女女嘅房間啦。咁啊一齊入嚟睇睇。係啦，咁啊其實呢度個門口位置咧，我哋就改動過嘅。咁啊原本咧就會係喺房嘅中間啦。咁我哋之後咧就將佢改咗去側邊，咁啊令到咧一入嚟嘅時候咧，咁就可以睇到一個好靚嘅海景啦。系啦，咁咧，然之后呢个位置咧，咁其实呢度咧就会先入嚟就做咗一个吊柜啦。咁其实呢一个吊柜咧，咁主要其实系预翻之后可能会系摆书嘅用途嘅。咁因为下边咧，其实之后咧就会配置翻一张嘅升降台，系啦，咁啊方便翻佢哋平时可以中意坐喺度做嘢或者企喺度做嘢嘅时候咧，都可以用得到嘅。咁啊侧边呢度就会有一个都系书柜啦，跟住一啲储物柜啊、衣柜咁样。咁因为床头嘅位置咧，咁就会系一个衣柜啦。咁啊，因为想就翻个深度啊，咁所以其实呢一张床咧，我哋特别加高咗，系啦。咁然之后咧，咁就等佢可以有床尾嘅位置咧，就会骑咗上窗台嗰度，系啦。咁啊一嚟咧，咁其实平时瞓喺度嘅时候，佢一嚟又唔会顶脚啦。咁啊二嚟咧，亦都可以用到窗台嘅空间嘅，系啦。咁去到呢一个客厕嘅位置啦。系啦，咁客厕呢度啦，咁我哋就新做咗呢一个嘅洗手盆柜啦，咁上面咧咁就特别系做咗三块连贯性嘅镜嘅，咁等平时照镜嘅时候咧可以方便咁样睇到唔同嘅角度，系啦，咁浴缸咧我哋就系保留翻原本嘅浴缸啦，咁但系咧就将佢重新系包装过啲饰面嘅，咁咧。再行入啲个走廊咧，咁其实呢边咧就会系另外一个女女嘅房间啦，咁我哋都可以入嚟睇睇啦。系啦，咁呢度一入嚟咧，呢度就有一个嘅吊柜啦。咁其实呢度都系一个书柜嚟嘅，系啦。咁下边其实都系预留咗一个会即将会用嚟摆升降台嘅位置啦。系啦，咁呢边咧窗台，即系呢张床咧，我哋都系会骑咗上窗台嘅，系啦，咁就可以用到后边嘅空间啦。咁床头嗰个位置，我哋都做咗一个床头柜，系啦。咁中间中空嗰个位咧，咁其实咧我哋都系可以。留翻俾佢哋平時要嚟擺翻一啲日常用嘅用品啦，係啦。咁咧呢一度咧，其實就係原本嗰、那個有一個要嚟擺衣櫃嘅粒位，咁我哋咧都係會將呢一個衣櫃咧都係會擺翻喺呢一個位置嘅，係啦。咁咧大家都見到啦，因為呢一個單位咧，咁佢其實比較多房啦，咁所以其實走廊咧都會比較長嘅。咁咧我哋特別咧就喺走廊嘅末端啦，咁我哋都加咗一个走廊嘅 2way 开关，系啦，咁就方便平时咧都可以喺呢一个位置度熄灯嘅。之后咧，咁呢度咧就系主人房嘅位置啦。系啦，咁呢度咧，我哋又都系做咗一个衣柜啦，咁就要嚟填补翻呢一度嘅空间啦。咁令到入嚟嘅时候咧，其实个衣柜咧就好似入咗墙咁样，就唔会阻碍到呢一边嘅通道啦。咁而另外窗嗰边嘅位置咧，咁我哋亦都预留咗一个嘅空间啦，咁就俾业主之后摆翻自己新买嘅一张床嘅。咁喺入门口嘅左手边啦，咁呢度咧就会系一个套厕嘅位置啦。
咁因為咧呢個套廁咧，其實佢嘅空間都幾大嘅，係啊，咁啊一入嚟咧，咁就做咗一個洗手盆櫃啦，咁同埋一個嘅鏡櫃，係啦，咁啊配置咗一啲比較特色啲嘅壁燈啦。其實頭先客廁嗰度咧都有同樣嘅設計嘅，係啦。咁呢邊咧就會係一個浴瓶嘅位置啦。咁咧因為呢、這個呢一個單位咧，佢本身呢個套廁咧個空間都比較闊落，咁所以咧其實佢就可以做到呢一個掩門嘅浴瓶。系啦，咁咧就可以其實出入咧亦都係比較方便啲啦。呢一度擋水嘅效果咧，亦都係會比較好啲嘅。依家帶大家睇睇個廚房啊，原底個廚房咧，個業主咧就諗住就係換廚櫃嘅啫，啲牆身磚咧就唔換嘅。但系我哋拆咗啲櫃之後咧，發覺啲磚咧全部空鼓嘅，就建議個客換曬佢啦。所以依家見到廚房咧，啲磚咧全部做過曬噶啦。同埋幫佢做咗上下櫃啦，櫃底燈帶啦，同埋呢個位咧特別加多咗個櫃仔咧，俾佢方便擺雜物啊、電話煲之類啦。咁咧今次咧都有個工程分享嘅，咁好多客咧佢門咧未必新做啦，咁好似呢個單位咁樣咧，其實佢大門啦同埋廚房門咧都係翻新嘅。不過翻新咧都有兩種做法，好似而家見到呢只門咧就用咗瀝架去翻新啦。咁另外一種咧就可能用油漆啦，咁係例如話白色啊，或者基本上唔同嘅油漆顏色咧冚上去啦。咁但係留意一樣嘢，如果用瀝架做翻新咧，因為如果假如咧本身道門咧嗰個狀況都比較差嘅話咧，雖然我哋都會咧幫佢可能修補翻、刨翻面嗰啲漆油啊，再上瀝架啦。有乜問題呢我哋都盡量幫佢執翻啦。但係由於咧瀝架咧，佢本身係透明啊，咁所以咧，就算再做翻個瀝架咧，如果一啲修補嘅位置咧，可能咧都會見到少少嘅唔同嘅可能色差啊，或者一啲顏色上嘅分別啊，咁樣咯，就只可盡量執咯。咁好似呢大門咧，而家翻新完之後咧，其實都個狀況都幾靚嘅。當然佢鎖係冇換啦。咁但係咧，如果佢有啲框邊咧，如果本身係都個狀況好似呢啲位啦，你見到都可能有少少窿位啊，或者可能邊咧摸上手咧都未必完全係好平整咧，就係因為可能當其時個狀況已經係比較差啦。咁我哋師傅咧幫佢執完之後咧，再上瀝架咧，始終都會有機會會見到少少嘅問題咯。咁所以喺翻新門個做法上咧，咁業主就要考慮個做法啦，究竟係用瀝架？定系用呢个手扫漆啦，咁手扫漆睇出嚟咧，其实可以连本身嘅问题咧都可以冚埋，咁出嚟嘅效果咧都会靓啲嘅。咁当然有啲门啦，由于喺大厦嘅个设计上，或者大厦工契啦，或者管理处嘅问题啦，未必俾门嘅。咁呢样嘢亦都要问翻管理处啦。咁咧今次咧有少少分享啦，就系呢个窗台位咧，佢几个窗台位咧都发觉咧，佢可能建筑嗰时咧，佢个斜水咧，唔系做得太好啊。咁變咗咧，佢個車平時落大雨咧，啲水咧就會喺嗰個冷氣機台咧，咁啊傾斜翻入嚟少少，咁所以變咗咧會產生一個積水嘅問題嘅。咁啊積水問題咧，加上後期咧，因為可能都樓齡耐啦，咁所以會導致咧有少少滲漏嘅情況。咁後期我哋同業主傾過咧，就幫佢做咗一個泥水嘅處理，將個斜度咧盡量微斜，做翻個斜水出外牆咯。而且加埋做埋个防水咧，就减低咗个漏水风险啦。做翻个漏水处理。客户评分：装修顾问 Fanny 96分，设计师 Kim 90分，工程 Team A 80分。现有客户 refer bonus， 现有客户每介绍一位，每签单超过20万，就可以得1000蚊现金券，按比例无上限，仲唔快啲介绍朋友？